大家好，歡迎收聽今節嘅馬詞隨記。今節繼續同大家一齊去追擊咸伯，即係何宣啊，佢嘅一啲相關資訊嘅。今日尤其係尋日上完庭之後，有各大嘅媒體啦，同埋咧社交平台喺度爭先恐後報導啊咸伯。咁入邊有啲資訊呢，似乎又不盡不實嘅。咁馬詞喺呢一度咧，想同大家又講一講自己睇法咁樣啦。咁可以講咸伯佢除咗係臨老入花叢之外，依家咧將會係臨老入花廳啊。咁我相信呢個都係既定嘅事實㗎啦，只不過呢就係時間嘅問題咁解嘅啫。咁啊，轉頭再同大家去睇睇咸伯點樣啊？所謂河馬出口就咸伯佢出手啦。嗱，咁希望各位朋友入到嚟先做好三部曲，包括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呢段影片出去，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入邊選入全部。咁下一節馬詞上載新影片或者做直播嘅時間，希望各位朋友都唔會錯過咗啦。嗱，我諗琴日有好多朋友都睇咗唔少嘅一啲報道啦，係有關於咸伯嘅，咁亦都會明白到咸伯當其時啊，喺呢個兆康站咁啊施襲途人嗰單案件，其實咧有個主角啊主人翁啊，呢個故事嘅主人翁係冇喺法庭上面出現嘅。咁講緊當然就係河馬佢啦。嗱，河馬走得甩咧，我諗啦唔多唔少都係因為咸伯佢喺呢單案件上邊有所保留啦，又全部嘢攬晒上身咁樣嘅。咁都係嗰句啦，大家無需要過分擔心啦。嚟緊30號，咁河馬同埋咸伯上庭嗰陣時，咸伯咧用翻同一個招數嘅，因為到期時咧唔單單啊就係佢哋兩個嘅事啦，咁仲牽涉到啦其他嘅一啲環境證供啊，一啲文件嘅證據啊，咁另外一邊相信有證人噶嘛，有保安員啊，又好似話有警員等等啦，所以佢哋係冇得走噶啦。咁咸伯坐監呢樣嘢呢，我相信大家都會明白。嗱，咁啊喺琴日嗰單案件啦，咁啊咸伯被判刑嗰陣時呢係判監2個月，不過就係緩刑啦。咁可以咁講啦，如果佢喺未來嗰2年呢又犯上咗一啲刑事嘅罪行啦，咁呢個2個月啊，咁就會加上去咁啦。咁我諗大家應該依家都稍為明白何謂緩刑噶啦。可能先前有啲朋友都唔知道啊咩叫緩刑啊之類咁樣，咁依家應該一清二楚，一明二白咁樣啦。嗱，咁啊而事實上呢，咸伯琴日嗰條控罪啊，大家知唔知道？係39嚟嘅啫。咁先前未同大家去睇過嘅，有關於一啲控罪上邊嘅一啲資訊嘅，咁包括咗所謂39啊，所謂呢個19啊或者17咁樣嘅。咁我諗下喺39呢個層面啊，咁咸伯咧向途人施襲啦。咁當然作供嘅事主咁都話到療養嗰方面咧係用咗3個星期啦，先至話康復到咁樣嘅。咁喺嗰3個星期咧亦都受到好多嘅困擾啦，諸如此類。咁我想講咧，其實仲有一樣好有力嘅證據去指出啊河馬點樣係一個始作俑者啊，點樣係參與其中嘅咯。咁呢單嘢究竟律政司又會唔會上訴咧？就住咸伯刑期或者當其時所牽涉嘅人物啊，咁我諗個可能性會比較低啲嘅。咁但係不得不提啦，就係河馬佢啊，咁啊事主咧講得冇錯嘅，當其時係影咗對方噶嘛。咁將嗰段片咧亦都繼續啊。咁我呢度唔展示啦，就擺咗喺河馬自己個頻道嗰度噶嘛，繼續係擺喺度噶，繼續咧就喺度展示咗事主嘅容貌啊，當其時案發經過等等咁樣噶。咁換句話說，其實呢個都證據確鑿啦，所以喺呢一方面咧，我稍為覺得有啲氣餒嘅就係點解呢單嘢咧河馬又唔使上身嘅咧？咁因為可能有啲朋友講，喂30號都等佢哋上庭嗰陣時，喂陸續有嚟啦，係嘛？咁咸伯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好犀利噶嘛，好把炮噶嘛。咁佢又講，你哋啲黑粉啊，過到中秋咧就過唔到冬至啊嘛。呢句咧係咸伯曾經講過噶。咁我哋成日話，喂河馬同埋咸伯經常都食回力鏢噶啦。咁我認為咸伯都所言非虛嘅。佢將會咧真係啊嗱，今次俾佢咧可能逃得過稍為咧就話唔使坐監住。咁但係去到冬至嗰陣時，係咪過得到咧？可能有啲朋友就話，哇啲時間可能會拖下，30號上庭啦。馬前我都認為嘅，就唔會即刻啦，就係叫做宣判啦。呢樣嘢基本上都冇可能噶啦。
咁要睇嘅在於30號，咁坎伯我認為佢都會承認控罪嘅，只不過河馬佢又會唔會承認呢？我相信就未必啦，甚至乎佢出庭自辯都未定，因為根據住一啲消息所講，河馬佢呢到目前為止都仲未去揾法援嘅。咁呢度有兩點可能性嘅，其一，河馬佢就即係覺得自己好犀利、好厲害啦。須知道佢曾經講過一番説話都好勁抽噶嘛，係嘛？講自己一把口可以拗贏10個律師噶嘛，以一敵十噶嘛，對付對方嘅律師團隊係綽綽有餘噶嘛，所以佢可能充滿自信啦，覺得自己唔使去揾法援啦，都未定嘅。咁另外一邊廂亦都有機會就係河馬佢心知肚明啦，係嘛？掠埋咁多油水。嗱，唔好計坎伯再之前嘅呢，係嘛？咁今次都未同大家講到，可能下一次先有時間同大家慢慢講。咁關於佢同先前嗰啲真係唔知係所謂前夫抑或契家佬之類啦。咁嗰度掠埋所有嘅油水又點樣計啊？唔好講嗰啲啦，就講坎伯先。咁大家都見到佢上東張嗰陣時嗰啲行頭㗎啦。咁亦都睇到一啲消息講，坎伯喺短短幾日之內撳咗成30萬出嚟啊！同阿河馬呢，即係獻媚啦，包括咗買啲禮物俾佢啦，包括咗呢就幫河馬去買啲山盟海味、金錢龜嗰啲啦，係嘛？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即係佢所得嘅收益嚟嘅喎。咁我亦都喺先前同大家咪計算過嘅，有關於申請法援嗰陣時啊，咁大概呢，佢要付出嘅錢係幾多啦？咁比方説就係話，如果佢嗰啲資產，我略略計啦。當佢啦就係30萬嘅話，佢自己基本上啲銀錢呢，根據住個計算表係4萬幾蚊嘅。所以呢，我會認為河馬佢應該個資產係超晒標嘅。所以佢去申請法援嗰方面應該有啲難度啦。咁此其一，一個關於資產方面嘅審查。咁此其二就係個案件呢，法援會唔會批，都會考慮翻個案情啦，睇下當事人呢有冇機會係勝訴噶嘛。咁但係依家好明顯河馬都證據確鑿啦。咁有唔同嘅證據係指河馬佢都係喺當其時呢過分使用武力噶嘛。所以控方呢係唔會無端白事即係律政司嗰度唔會無端白事同你做多嘢啦，係咪先？咁點解會升級嗰個控罪呢？所謂控罪升呢？點解嗰個法院由裁判法院去升呢？去到呢個區域法院呢？一定係證據確鑿啦，呢個都唔使講嘅。咁所以我相信河馬佢個勝算呢係非常極之啦。基本上都冇可能係贏得到噶啦。咁換句話說，佢申請法援嗰方面點解唔申請呢？咁我認為就有頭先嗰兩個嘅可能性喺度啦。一就係佢有自信啦，咁二呢就係佢個資產超標咁樣嘅。咁當然有個三啦，就係基本上佢申請都因為單案件佢輸緊啊嘛，所以即係法援嗰邊都考慮到輸緊嘅案件批俾你做咩呢？係咪嘥錢嘥納稅人嘅錢？所以都唔批噶啦。佢心知肚明咁樣咯。嗱，再睇睇呢。尋日唔知大家除咗睇一啲即係網媒啦，包括咗我哋 YouTuber 呢班嘅報導，仲有就係一啲即係譬如 AM730呢啲啦網媒啦。咁有冇睇到主流媒體啊？哇！我見到呢三色台嗰度喺佢嘅晚間新聞咁嗰陣時我睇係晚間新聞啦，好似話日頭都有報導嘅。總言之就喺呢個81台新聞台嗰度就不斷喺度 load 就 load 呢一個呢坎伯點樣罪成法判監2個月緩刑2年賠償2000蚊咁樣嘅。咁我留意到入邊都講人稱可伯嘅何圈咁樣啦，係嘛？依家冇人唔識佢啦。咁實際上河馬先前都沾沾自喜㗎，對於孭住姓何呢一個字係咪即係因為佢所謂同阿坎伯結咗婚，咁話自己係何生何太個何太當其時去報案嗰陣時我仲記得佢喺皇后像廣場嗰度咁有一班黑粉撞到佢啦，然之後佢呢就去報案啊嘛，都係咁講呢個説話嘅。只不過依家孭住呢個姓何呢，簡直就非常之肉酸啦，我覺得。咁點解呢？因為先前坎伯佢成日自吹自擂吹到自己什麼什麼家族吹到自己姓何呢係幾咁威啦，喺澳門嗰邊有幾大嘅勢力啦，係嘛？感覺上佢覺得自己係充滿住光環咁樣嘅姓何呢一方面。咁但係依家俾河馬佢搞到呢，就係一個叫做咩身敗名裂係咪先？嗱，好話唔好聽，咁根據住法庭嘅消息啦，咁坎伯呢就係初犯嘅。倘若佢唔係的話，即係先前有案底，咁相信都即時判佢入獄㗎啦，唔會俾佢緩刑咁簡單嘅，係咪先？
咁啊，去到依家呢個即係70幾歲、80幾歲，人稱咧，即係嗰啲叫話聞到棺材香嘅一啲時間啦嚇。咁當然依家醫術昌明啦，慘白佢嘅手指可能就真係有事啫。咁但係佢嘅身體似乎又冇乜大礙，仲好有中氣嘅，係咪先？啊，雖然睇到佢啊攞把嘢喺度發下發下，都真係基本上冇乜功架㗎啦。不過喺度即係喺度展示佢自己仲行得走得呢，都仲係綽綽有餘嘅。咁尤其係啦，即係尋日咁啊！如果各位朋友留意到阿慘白佢上的士嗰一幕啦，係啦，咁我必須要同大家指出呢，慘白佢當其時嘅手指啦，隻手啊扶上去嗰個的士嗰度係綽綽有餘㗎都。咁呢樣嘢係反映咗咩呢？就係一直以嚟，如果大家有留意到慘白上庭嘅時候，佢所做嘅一舉一動啦，咁好似喂睇到媒體佢哋嘅剪影，咁慘白好中意咧喺鎂光燈前啊，咁啊就會展示佢嘅手指咧係幾咁嚴重嘅。咁但係大家要明白到佢手指上邊紮住兩個即係我姑且叫做紗布先啦。喂，成日都好似好新淨咁樣嘅喎。咁有一次我見到有網媒去到採訪阿慘白，慘白好他條好逍遙坐咗喺一個長板凳外度飲住罐藍妹咁樣，咁佢嘅手好似都冇事，亦都包紮各方面又見唔到咁樣嘅喎嚇。咁究竟佢上庭嗰陣時係要即係叫做佢作為一個戲精啦，係咪？咁大家知道佢演戲都好犀利㗎。如果咧佢後生幾十年嘅話，相信馬前我都冇運行噶啦，因為俾佢搶晒風頭啦，係咪先？哇，又吹得又演得，係咪先？幾犀利幾把炮，係嘛？當其時我就記得尋日都同大家講過喺兆康站慘白喺度裝模作樣瞓咗喺地下嗰個模樣啦，話自己呀唔得啦，咁呢樣嗰樣，又話啲黑粉點樣搞佢啦。咁所以佢上庭嗰陣時有個咁嘅趨向。有個咁嘅慣性，咁我特登展示俾人睇呢，個目的無他嘅，我覺得成個都係劇本嚟嘅嚇。咁呢個劇本當然唔係我哋平時講開就係話河馬嗰一隻或者其他咩團隊嗰一隻啦，而係佢可能係咪同阿3000或者咁講依家1000或者係0元添嚇？點解呢？因為慘白好似話佢保釋嗰度都要俾1000蚊啊，不過嗰1000蚊係攞得翻嘅，咁所以都仲叫做1000先啦，唔係0元0係嘛？叫佢做就唔係嘅，咁只不過就我相信係有人指即係或者教佢路啦，點樣去喺鎂光燈前啊，咁最直接就係或者最重要嘅就係喺法官面前啦。咁就要話俾對方知，即係話俾法官知自己係好凄涼啦，又住老人院，又係攞緊綜援咁樣嘅，咁然之後隻手咧仲係未好翻咁樣嘅。咁當然我會認為慘白佢咁大年紀即係講句老實説話，係咪好得咁快呢？相信都未必嘅。咁亦都相信河馬佢壓力咁驚人嘅情況之下，慘白個傷勢未痊癒。咁呢個都係一個事實嚟嘅，咁只不過就係咪喐唔到或者剩嗰啲，或者係咪真係長期要好似依家畫面上面見到咁樣要挺起隻手出嚟咁樣呢？咁我覺得就唔係咯，係嘛？我都係嗰句，如果係咁樣長期要即係咁樣撐起隻手嘅話，咁應該幫我整嗰啲係咪叫大手掛，抑或咩三角掛嗰啲呢？係嘛？咁hold 住㗎。如果唔係嗰個醫護都做得唔好喎，點能夠叫個阿伯咧長期咁樣保持呢個姿勢嘅呢？咁但係我哋睇到呢幾個月慘白其實唔使長期保持呢個姿勢㗎嘛，只不過係上庭嗰陣時，或者出現喺公眾場合嗰陣時，佢先至保持呢個姿勢。咁所以我只能夠講，我相信佢仲有啲傷勢喺度嘅。咁但係係咪咁嚴重？唔係咯，只不過係戲精，佢係戲子，佢話俾法庭知佢仲係好慘。希望佢同情，然之後呢判一個較輕嘅刑罰。咁我呢個就即係或者呢一方面，我覺得係比較合理啲嘅一個推論咁樣咯。咁至於好多朋友就關心嘅，咁嚟緊河馬同埋慘白上庭，咁會有咩嘅後果咁樣呢？咁我頭先同大家講到慘白上庭。琴日嗰單都係39啫嘛，咁39都去到判監嘅層面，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始料不及嘅。咁本身我心打數，我同大家都講過幾個嘅可能性啦。可能罰錢，可能社會服務令，可能簽保守行為，可能感化令等等啦。咁你話判監嗰方面，當然我哋都會有個咁嘅期待啦。咁只不過個可能性，我諗普遍嘅朋友都會認為係會低噶嘛。
咁只不過喺尋日竟然就有一個叫做判監2個月緩刑嘅一個咁嘅判刑喎。咁呢個係嚟得比想象中重㗎啦嚇。咁呢樣嘢我唔使同大家特別討論，咁我諗大家都會明白。咁而喺嚟緊依家唔係講緊19添，係嘛？係17喎。而17個嚴重性呢，係可以去到終身監禁嘅喎。大家可以不妨停一停個畫面，就睇一睇嗰個內文啦。即係17同19有咩分別啊？或者成咁，我已經唔係同大家對比39啦嚇。咁依家係講緊17同19嘅對比，而河馬同埋咸伯依家都係17嘅。而我同大家亦都講過，律政司嗰邊或者控方嗰邊係掌握到充分嘅證據，相信先至會將個控罪升級啦、升呢啦，係咪先？咁勞師動眾搞咁多嘢，點解唔話去咗先啦？即係或者即係處理晒佢咁即係然之後單 case 完咗去，咁嗰邊唔使 hold 住單 case， 可以快啲完結。咁對於相關嘅人員嚟講，應該最舒服嘅一個選項㗎。點解都係要彰顯呢個公義？點解都係要擺上去更加之高級嘅法院？點解都係要更改咗嗰一個控罪，要將個控罪升呢？咁我相信就係證據確鑿咯。咁所以嚟緊。裁判法院判唔到嘅，區域法院相信判到；裁判法院判唔到2年或以上，相信區域法院係會判2年以上咯。咁2至7年應該冇走雞㗎啦。不過你問我，係3年啦、5年啦，抑或6年咁樣呢？甚至乎更高嘅7年呢？我就唔能夠即係同大家去即係確實咁去講到啦。咁只不過睇翻普遍呢啲咁嘅控罪呢，一般你初犯又承認的話啦，咁當然河馬佢唔認嘅話就另外一個説法啦。一般承認嘅話應該十零個月至到去，即係都係10零個月，可能12至到10。唔係12都係1年10零個月啦。總言之扣埋嗰啲，即係大家明白啦，會咩扣減刑期啊？如果你承認控罪嘅話，咁簡言之，佢坐監都係一個肯定嘅事嚟嘅。當然所謂嘅肯定就好似我同大家講風一樣，天有不測之風雲啦。有啲嘢唔知道到期時係點判嘅，我哋唔係法官啊嘛。但係一個常理嘅推論呢，呢個係肯定咯。肯定就係要找條數噶啦。咁到時河馬佢究竟坐監嗰陣時啦，有啲咩嘅事情會做出嚟呢？係咪向懲教人員申請我要上網我嘅網紅事業唔能夠因為坐監而中斷㗎。呢個係我畢生嘅志願，揾好多錢，你而家阻住我我依家要告你哋反告翻懲教署係嘛？申訴專員咩太平紳士係嘛？唔知河馬到期坐監，即係打趣咁諗即係突然間諗起太平紳士，會唔會話太平紳士巡視嗰陣時河馬就話我有要求同埋有投訴，我要投訴呢，冇得上網嘅呢度，我要求呢就係要部 tab 或者要部電腦，你俾我攞翻部羅庚入去監獄度等我到期時可以喺度開壇做直播，唔係作法。都得噶嘛，係咪先？哇！依家咁落後，香港啲監獄有冇搞錯咁樣係嘛？你哋係咪想即係點樣去搞我依家阻擋我嘅事業燃燒我嘅生命之類咁樣？咁到期時就好戲睇啦。不過咁啦，即係長路漫漫，30號呢都係第一堂喺區域法院。咁到期時應該最精彩嘅環節就係河馬認唔認先嘅。係啦，咁如果佢唔認嘅話，就連場好戲啦。不過個劇情啦咁可能會長少少咯。咁你問我會唔會過唔到冬至，都好大機會嘅，因為去到即係排咗期上區院。咁區院對於呢啲案件唔會話同你即係嗰啲勞師動眾大龍鳳拖好長嘅時間嘅。一般呢啲相對區院嚟講係比較輕微啲嘅罪行啦，當然都係重㗎啦。對於我哋平常人嚟講。咁呢應該會好快去嘅。咁你問我啲話，應該冬至呢之前就完結㗎啦。咁到時真係應驗翻咸伯講嗰一句啦。過到中秋又過唔到呢個冬至啦。你個咸伯同埋河馬浸翻俾佢哋先。嗱好啦，咁今次咧同大家就分享住咁多。咁各位朋友有啲咩睇法諗法，歡迎喺留言版度講。等馬時用翻心心或者文字揾翻大家。咁另外希望各位朋友都做好3部曲繼續支持馬前我，包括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呢段影片出去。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入邊算係全部。咁希望下一節再有各位朋友嚟收聽馬前嘅節目。多謝晒大家嘅時間，祝願各位朋友身體健康，生活愉快。我哋下一節再見，再會。